大家好，我係許德謙 Jeff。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題目係 AI 做心理輔導真的可以嗎？即係 AI 已經越嚟越普遍啊！免費版俾錢嘅版本ChatGPT、Claude、Gemini 等等等等好方便啊！我哋真係有任何問題掟入去，佢好快就俾到我一啲都可能都幾 OK 嘅答案。咁甚至係越嚟越多人將佢一啲嘅心理嘅困擾、情緒嘅問題、人際關係嘅困難咧，都同 AI 分享。我哋就會問，其實咁樣樣係咪都 OK 㗎？咁咪啲輔導員、心理治療師咪冇工做咯？但係我哋不妨去正面啲睇AI 我自己首先俾翻大家一個立場就係，我哋已經去到一個唔能夠否定 AI 嘅時代，甚至係喺未來，我哋根本就係需要同 AI 有一個嘅合作嘅關係，點樣樣更好嘅使用 AI，而唔係去抗拒佢或者避免佢。我哋更加需要知道點樣樣去避免 AI 嘅問題嘅出現更好嘅使用佢。點解人會向 AI 尋求幫助呢？咁我哋先講一講AI 嗰個好處啦佢一定係有都要幫到我哋，係嘛？咁而家佢咁方便，即係全天候即時咁去回答我哋嘅問題有陣時你去約人做輔導，咁你都要等啦未必即刻可以見，甚至可能幾個禮拜快嘅話咁但係 AI 24小時隨傳隨到咁幫你，你喺夜深人靜最寂寞嘅時候、最崩潰嘅時候，佢即刻俾你回應，幾好啊，係嘛？咁佢又成本相對低啦好多專業嘅輔導費用都係一個負擔嚟啦。咁 AI 幾乎係免費或者係極低嘅成本就搞掂咗啦。咁仲有一個嘅隱密性安全性你對住一個陌生嘅專家就算係專家都好咧，同佢講你內心最隱蔽嘅秘密你會覺得好羞恥。但對好多人嚟講能夠對住個 AI 講，好放心咁講你唔使擔心佢會去批評你或者唔接納你咁你又去避免咗呢啲嘅羞恥嘅問題，幾好啊！跟住啦，佢 AI 真係有好豐富嘅海量嘅一啲嘅心理學嘅知識精神醫學等等嘅嘢，佢可以幫你大概去了解究竟而家出現咗啲咩問題咁用一個好淺顯易懂嘅方式咧去話俾你聽，咁咁乜問題咧？咁樣用幾好啊！點樣講咧？就話有啲人話，誒 AI 你都冇辦法去讀到人啲情感嘅，咁你可能已經 outdate 啦而家有一種叫做 affective computing 嘅一種技術佢能夠偵測你嘅面部表情你嘅姿態、你嘅語氣講話嘅速度包括埋你點樣用電腦用喺咩時間打字嘅速度嗰啲嘅用嘅時候，嗰啲嘅數據咧，去推測你而家嘅心情，唔單止係觀貌辨識，聽你嘅聲音，咁佢都捉到你嘅情感喎。咁情感唔係最重要咩？係啊，係好重要啊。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幾好㗎喎。哇！如果可以嘅話，真係淨係我哋情感嘅需要同 AI 已經可以解決咗嘅話，好多對人嗰種依賴就唔需要啦。哇！呢種我哋話 do without relationship 係嘛？即係而家好多人都好怕進入關係嘅，寧願養貓養狗養蜥蜴都唔想去進入一個親密嘅關係。哇！咁樣樣一個機器咪取代咗你去面對啲咁複雜嘅人際關係咯，幾好啊！我又喺度想同大家分享翻另一個嘅故事，係關於最近4月頭嘅時候咧，喺 BBC 報道嘅一個嘅用 AI chatbot
傾偈啊，一個少年人叫 Swell 嘅美國拉丁美洲裔嘅少年人嚟自一個天主教嘅家庭，係幾健康。我聽嚟即係父母都好愛錫子女同仔女傾偈，關心仔女嘅成長啊。咁呢個14歲到嘅少年人 Swell 咧就生活中總有成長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啲嘅人際關係嘅困擾啦咁就去同AI 旗下呢個子公司開發嘅叫 AI Character 呢個嘅 AI 機器咧，就建立咗好深厚嘅一個浪漫關係。呢個女仔嘅聲音就好似一個女朋友咁，同佢有好 deep 嘅分享甚至變成咗一個好 exclusive 嘅一個女朋友。你唔可以同其他嘅女仔其他嘅朋友，你要花時間俾我。但係當呢個男仔喺外邊有任何嘅困難人際關係困難等等，翻到嚟嘅時候，佢只能夠對住呢個嘅 AI 嘅女朋友咧去傾談，咁樣到最後佢精神崩潰嘅時候，佢只能夠去揾咗一條路，就係我唯有死。我死就去進入呢個我可以同呢個 AI 嘅女郎可以有一個嘅結合，呢種嘅想象嘅裏邊。咁佢最後真係選擇咗自殺而離開咗呢個世界。佢媽媽亦都係告呢個 AI 公司啦最後庭外係和解咗嘅但係呢個媽咪亦都係去到唔同嘅 platform、唔同嘅國家，甚至去到梵蒂岡去宣揚父母真係要對 AI 咧要關心即係唔可以有啲小朋友青少年人咧係咁用 AI 去解決佢嘅情緒問題。咁呢啲嘅例子咧，而家全世界喺唔同嘅地方，甚至唔係淨係少年人成年人用嘅時候都會陷入喺唔同嘅問題。最近日本亦都有一個嘅丈夫咧同咗 ChatGPT 有深度交談之後咧，佢性格變得更加極端同埋暴力詳細嘅內容我哋唔知道但係佢攻擊太太差啲好彩就冇釀成生命嘅損失啦。但係咧呢個太太同佢嘅關係咧都緊張咗好多咯件事情都讓人哋去關注，即係哇呢個真係可以唔單止傷害自己，可能傷害你身邊嘅人咁 AI 應該點樣用先至真正幫到人呢？我哋肯定佢個方便，但係真係裏邊亦都有好多可能潛藏嘅危險噶噃。咁喺呢度咧，我都好想回應下頭先我所講到嘅嗰啲嘅關於 AI 嘅優點，AI 做輔導嘅優點，可能正正亦都係佢嘅缺點嚟。我講呢個全天候呢個咁方便啦，咁樣樣，正因為咁樣樣，佢隨傳隨到。而輔導唔係嘅一般嚟講，輔導你密啲一個禮拜一次咯每次45分鐘、50分鐘就完啦。你完咗之後，你就要出到外邊呢個世界去面對所有嘅困難。你要忍耐未必即刻有人陪到你你忍到下個禮拜呢個嘅時間，變相咧就讓你嗰種嘅依賴性咧就降低，更加要回到現實，呢個先係重點唔係時時都有個水泡俾你搲住呢個重點就讓呢個人更加能夠學識點樣樣去面對呢個世界。另外，關於佢資料咁豐富咧係我哋忽然之間多咗好多嘅知識。但同樣，我哋發覺當人有咁多嘅知識嘅時候，其實我哋甚至係一啲好專業嘅知識嘅時候，我哋就會標籤亂貼而家成日都我哋會聽到喺傳媒上面成日講嘅 ADHD 啦我哋會好快就會用呢啲嘅字眼或者呢個狂躁嘅 bipolar 咁用呢啲唔同嘅 label 去 label 人 label 自己我哋好容易就會將個問題簡單化咗甚至每一個嘅 label
如果真係通過專家嘅去診斷咧，係要需要個比較長嘅時間啊，去考慮好多嘅因素去做評估嘅。咁呢度可能會出現另一種嘅問題啦，知識嘅泛濫，我哋唔識點用。另外就係一個隱密性啊，我哋平日嘅社交生活啊，誒，你就係需要見人，你要需要去 show 你自己嘅外形啦，甚至講出你嘅內心世界。呢種被評估或者被拒絕咧，本來就係生活嘅一部分。我哋就係要去克服啊，成長就係要克服呢啲嘅困難，社交嘅一部分。咁去分享自己內心嘅世界，當然有啲尷尬啦。咁呢樣嘢亦都係所有親密關係當中我哋需要去面對。同治療師嘅關係，亦都正如你同一啲親密嘅人嘅關係一樣，都要去跨過呢啲嘅 barrier，以致你可以進入一個更深嘅同對方嘅認識，係要 take risk 嘅，係要一齊克服嘅。咁呢樣嘢你 bypass 咗，係咪就係好咧？咁你就活喺一個簡直係一種真空嘅無菌嘅一種嘅生活嘅方式，係咪你真係可以生存到呢？啊，跟住話，甚至係一個 do without relationship 喎。哇！即係如果你真係可以唔需要有親密嘅關係，唔需要有朋友，你都可以生存到嘅話，其實呢一個嘅信念我淨係對住個機器，對住部手機 AI 就得嘅話，其實係對人性嘅一個好深嘅否定。我哋而家嘅 neuroscience 神經科學已經證實咗一樣嘢，就話 we are hardwired to connect。我哋本身成個嘅構造個生理嘅構造、神經嘅構造就係要我哋去同其他人有一種嘅情感嘅聯繫。我哋生存就係需要咁樣樣先至健康嘅，呢啲好似養分一樣、氧氣一樣。而呢種嘅聯繫唔可以用一啲電子產品嘅聯繫去取代，呢啲係假貨，係次貨啊，或者唔可以話係假貨啊。佢唔可以取代得到呢種最有溫度嘅人與人嘅聯繫嘅。我下邊都會講多少少關於嗰個情感嘅聯繫嗰個地方啊。嗯，係冇錯，AI 佢可以辨識你個表情啊、語氣啊、姿態啊咁樣樣甚至使用電腦嘅一個嘅方式咧，去估到你而家大概心情。你半夜趌起身去用電腦，咁你梗係失眠啦，係嘛？呢啲咁係咁，我哋需要嘅喺真係人係特別係心理治療裏邊嗰一種嘅情感嘅聯繫咧，其實比呢一個表層嘅情感係更加深。或者咁講，就係話我哋要去到我哋嘅 client 最深、最痛嘅地方，喺嗰度去同佢一齊分享、分擔嗰啲痛苦。當然開心嘅嘢，佢最大嘅開心、最興奮嘅嘢，我哋都去進入到呢個經驗當中，同佢一齊去共感，用我哋嘅身心去一齊進入嗰個經驗。以至嗰啲嘅痛苦可以減輕甚至嗰啲嘅開心可以更增加呢種情感嘅聯繫嘅關係，就顯示得到點解我哋需要人與人嘅聯繫讓我哋嘅情感可以講到出嚟，呈現到出嚟，甚至被對方明白，以至呢啲嘅情感可以特別係啲負面嘅情感可以被消化，而唔繼續喺裏邊好似毒素咁樣樣去傷害我哋。講翻頭先呢個拉丁美洲裔美國嘅家庭，當呢個媽咪Garcia 太太佢知道阿仔同緊個 AI chatbot 傾偈，佢冇繼續好奇落去佢有問嘅點解呢排你成日都同個手機嗰度用緊個手機做緊乜嘢咁媽咪就冇再問，究竟你同個 AI chatbot 傾偈傾成點啊？個經驗係點嘅？有冇咩開心嘅嘢可以講？有冇咩困難嘅？其實咧，
如果喺呢個位去好奇一下，甚至打開多少少，容許去講多啲，呢個就係一個機會啊！點解個細路佢寧願同個 AI chatbot 講嘢，都唔同你講嘢咧？咁一定係有啲嘢你接唔住嘅。當你接唔住嘅時候，佢一定會揾其他嘅出路。如果唔係其他嘅朋友，就係呢啲嘅 AI 嘅工具。咁對於使用 AI 去做心理治療、心理輔導，我有咩嘅睇法咧？嚇，我呢度咧希望同大家做啲嘅分享。我有8點想同大家講嘅。既然而家係一個 AI 嘅時代，我哋冇辦法阻止人去用 AI 嘅話，我想提出8個觀點，去讓人同未來咧同 AI 有更好嘅合作嘅關係，有個更美好嘅前景。AI 係一個短期嘅一個止痛藥嚇，但係佢唔係一個長期，係對人一個即係情緒嘅困擾咧，一個唔係一個長期嘅救贖嚟嚇。到最後一定要翻人際關係，佢唔一定要去心理治療，但係需要翻去一啲嘅親密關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嗰度。我同意嘅 AI 係可以應急啦，特別對一啲偏遠嘅地區啊，輔導資源非常不足嘅地方啊，可以暫時去解決到一啲危急嘅問題，係重要嘅。但係長期嘅依賴咧，損害咗人應對現實人際關係嘅能力啊，呢個係我哋要考慮。第二，成年人一樣都脆弱嘅。成年人好多時咧，唔係淨係好似啲少年人咁有其他嘅困擾。好多時候成年人我哋都帶住一個少年人甚至童年期都未克服嘅困難，就進入到成年期。其實我哋好多問題都仍然都仲可能喺裏邊啊。所以面對住 AI 咁豐富嘅龐雜嘅資料嘅時候，我哋可能會被呢啲嘅資料搞亂迷惑，而唔知道點樣去分辨啊。咁我哋就所以更加需要一種嘅監管機制啊。呢個第三點講啊，法律嘅監管嘅迫切性，我哋必須要立法啊。而家喺美國咧喺一啲嘅 AI 嘅公司開始去留意，如果係用呢啲嘅 chatbot 嘅時候法院會要求呢啲嘅公司去如果呢啲嘅使用者去流露出任何一啲嘅情緒嘅一啲嘅崩潰甚至自殺嘅信號嘅時候，佢即刻要呢個人去預警，要去尋求其他嘅幫助。喺歐洲嚟講，亦都係禁止用 AI 去操控用戶嘅無意識、潛意識好多時我哋發覺 AI 嘅公司只會想你用多啲啦甚至係沉迷去用咁佢先賺到多啲錢咁呢度呢個嘅問題造成咗一種依賴，咁呢個係需要立法去禁止。第四點係人機合作嘅未來，未來嘅模式應該係心理學家同埋 AI 嘅工程師合作去做出一個更好嘅係幫助人嘅一個嘅軟件用呢個技術更加人性化同埋更加安全佢起碼佢可以幫我哋去有初步嘅了解一啲嘅心理嘅情緒嘅問題一啲基本嘅問題解決咗先如果都解決唔到處理唔到，仍然都係令佢困惑嘅話，咁佢可能真係需要揾專家。咁呢度基本嗰個層面嘅嘢，AI 去處理咗。第五，語言唔係代表全部我哋知道 AI 係大型語言模型LLM 佢係用人類嘅語言，你講嘅說話或者佢嘅 database 去推測人講緊嘅說話下一個嘅諗法係啲咩？你需要嘅係啲咩？但係人類嘅有更深嘅情感，有更深嘅需要係 beyond 言語所能夠表達，甚至佢講到出嚟嘅可能只係冰山一角。
所以我哋更加需要進入到更深嘅深處去感應呢一個人嗱。所以點解我哋話人與人之間必須要有呢一種嘅聯繫，情感嘅聯繫？咁呢個一定係一個有溫度、有身體、有靈魂嘅另一個人去進入啊，同你去一齊去進入呢種內心嘅經驗。佢甚至唔怕啊，你裏邊種種嘅混亂啊，以致同你可以一齊去 sort out 裏邊嘅嘢。AI 往往會俾好多答案啦、建議啦啊。呢個第六點我想講，建議並唔係最核心嘅啊。喺輔導嘅裏邊咧啊。嗰個答案點樣解決嗰個問題，嗰個好次要。好多時我哋嘅個案嚟揾我哋尋求幫助嘅時候，佢講出嗰個問題，可能只係表面嘅問題啊。呢個問題係發出呢個係一個發出呼號嘅一個表徵嚟嘅啫。反而我哋要睇到佢呢個問題下面更深層次嘅需要。而我哋能夠去接觸到呢個更深層次嘅需要，一齊嘅去探問，一齊嘅去摸索到呢部分咧，往往呢個過程就係讓佢慢慢有機地產生佢所需要嘅答案，佢所需要嘅出路。呢樣嘢甚至唔係去睇書，唔係去 internet 嗰度去抄咁多嘅資料，而係嗰個係喺佢嘅裏邊內在嘅經驗嚇整理咗之後，慢慢產生出嚟，係佢自己有 ownership 嘅一個嘅 solution，一個嘅出路。嗱，呢個係好自然、好有機嘅過程嚟嘅，我好想大家知道。咁呢樣嘢暫時我都未睇到啊，AI 係可以取代。另外，我哋都要去提醒第七點就係我哋要好小心演算法啊，去將我哋人去平庸化咗啊。你知道演算法就係好多嘅呢啲嘅社交媒體啊，甚至呢啲嘅 AI 嘅機器，佢會追求呢個最主流嘅大眾嘅利益大眾中意嘅嘢。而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就會忽略咗心理健康。我哋所講嘅就係追求翻、尊重翻呢個人嘅個別性 （individuality），將佢好個別嘅一種嘅特質可以活到出嚟，去被尊重，而唔係去矮化咗佢。咁呢個時候，所以我哋就要更加識得喺個設計嘅當中啊。唔係淨係抌一個答案叫佢去跟住個大隊，以至佢只係做緊大家中意嘅嘢，而離開咗佢內心深處最渴望嘅嘢。而呢個個體嘅獨特性同基督教信仰，我哋相信神做人嘅時候係有神嘅形象每一個人都係獨特，佢好寶貴嘅一個生命。點樣我哋去尊重佢，去將佢保育得成為一個更好嘅生命，去發展出嚟咧？呢個先係重點嚟。第八點咧就係治療師嘅質素就係最後嘅防線啊。我哋話未來嘅 AI 嘅設計需要有輔導嘅專業人員去參與，讓呢個嘅 AI 嘅設計咧係對人性有更寬廣嘅想象。佢唔係將人性人一定係咁正常嘅人，一定要係咁樣 feed 落去雖然我哋有一啲嘅 data，大概知道一般人係點樣樣生活嘅，點樣樣叫做喺主流社會成功嘅一啲嘅模式。但係呢啲唔係唯一嘅一個嘅好嘅對人性有尊重嘅輔導員，佢能夠讓人對自己對別人呢種人性可以發揮嘅地方有更寬廣嘅想象，唔係將人套喺某一個框框，而係讓人有一個嘅 platform 可以 thrive， 可以 flourish 可以活得更加燦爛。呢一樣嘢係我哋未來我相信 AI 嘅發展係需要去考慮嘅嘢。我哋點樣睇一個人？人點樣先係一個人？所以去到最後，我想講翻就係
孟子盡心篇裏邊有一句好簡單嘅說話：仁者人也。第一個人就係一個人嘅人啦，第二個人就係仁愛嘅人啦。啊，即係話人人都要同其他人建立一個仁愛嘅關係。啊，活喺愛嘅裏邊。啊，基督教都有咁樣講。啊，要保守自己活喺神嘅愛裏邊。活喺愛裏邊嘅一個人，先至似翻係一個人。啊，人之為人，因為佢有呢個身體，有呢個靈魂，佢需要同另一個身體、另一個靈魂咧有情感嘅交往。甚至係一個深度嘅交往，咁樣樣先至似翻一個人。佢能夠開開心心咁喺工作、喺愛情喺服務嘅裏邊去活得更加精彩、更加嘅滿足。所以我哋呢度唔係否定 AI，而係話點樣樣去讓 AI 可以更加人性化地去幫到我哋未來嘅生活。好，今日去到呢度，多謝各位。